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咧點樣唔用醬油咧去蒸海鮮嘅。咁咧講明海鮮啦，魚係其中一種嘅啫。其實你哋愛嚟蒸其他嘅，譬如貝殼類嘅都可以嘅。咁但係咧唔用醬油啦，咁我哋都必須要落葱啊、蒜啊咁嘅。咁但係我呢個蒜呢，我又唔係直接放落去嘅。你見到呢條魚上面有堆蒜呢，其實嗰堆蒜呢，我係放喺個梳呢嗰度，然後呢，我倒咗啲滾油，經過啲蒜呢，就落去條魚度嘅。咁條魚當然啦，你唔用醬油，你又要好食，係咪有啲事前嘅製作呢？咁首先啦，你買條新鮮嘅游水魚啦，返嚟就洗乾淨佢啦，因為呢，店家肯定係同你劏乾淨㗎啦。但係你都要將肚裏邊啲魚血去洗清乾淨。咁然後呢，你就落少少白酒，玫瑰露又得，黃酒都得嘅，冇問題。咁落啲酒呢，就係喺個魚肚度，好似同佢沖個涼咁。唔使太多嘅，大概2匙羹咁啦。你就將啲酒呢就滴翻佢出嚟，唔要聞到有酒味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呢落少少鹽，用一般嘅最平嗰啲海鹽，唔需要用啲咩高鈉低鈉㗎，或者咩大鈣啊、大椰啊嗰啲唔需要嚇，冇二次製作嘅天然嘅鹽。咁咧，如果你用玫瑰岩鹽咧，佢就比較淡啲嘅。佢雖然微量元素多啲，但係又唔需要長時間用嘅。其實最好就係用天然嘅海鹽啦。即係咧，你去街市見到最平嗰啲通常買幾蚊咧就有成50克㗎啦，好多嘅。咁好啦，落呢個鹽係點咧？大概就係落2羹，係啦，2匙羹。咁你個匙羹大嘅，咁你咪落1羹咯。咁只要呢，就係成條魚裏裏外外都鋪上鹽。咁鋪嘅時候呢，你計一計條數，唔好太鹹，因為成條魚該落幾多鹽嘅鹹度，應該你自己去準則啦。咁呢，大概嗱，你而家眼見呢條魚大概1斤重呢，你就大概落2個茶匙即係咖啡匙羹嘅鹽，就係大概咁就得啦。咁5克多少少啦，大概唔好超過10克啦，因為每個人嘅量就係食每日就係食唔好超過5克噶嘛。咁你如果一條魚3個人食，2個人食，咁你落5克鹽呢都 OK 嘅。咁落完之後呢，就唔使落任何嘢啦，就直接擠落去100度嘅開水嗰度蒸啦。咁一般呢，10分鐘、12分鐘到15分鐘就睇你條魚嘅大細，你自己去因啦。但係你用我呢個方法呢，就算你蒸耐咗呢，條魚都唔會太差嘅。咁如果你條魚好新鮮呢，你淨係落鹽就得㗎啦。如果你條魚你發覺咦都唔係好新鮮喎，咁你就要再落少少呢個13香同埋加少少豆粉呢，裏裏外外薄薄咁樣整一層，等佢鎖住啲水分。好啦，蒸完之後，我通常呢就喺個蒸籠度等到客人嚟啦，我先會拎出嚟。拎出嚟之後呢，我先至揼啲芫茜葱喺面，然後呢，我呢就會用一個罩呢將啲油呢倒落個罩呢度，咁啲罩呢就經過咗啲蒜蓉啦，咁然後呢就淋落條魚度。咁條魚蒸完出嚟有少魚水嘅，咁如果好多呢，你就倒一半。咁你大家見到啦，我哋好似平時留返豉油咁嘅份量嘅魚水就夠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太多魚水呢，亦都令到太多汁啦，係啦。咁我呢，就喺啲魚水嗰度呢，仲會加咩呢？加啲咁多2滴咁多嘅蜜糖，係啦，因為呢啲蒸魚豉油好甜嘅，但係呢，我哋呢個咁樣做法就冇咁甜，而且佢天然蜜味就好食起上嚟呢，就好夾嘅個味。咁啲魚水裏邊呢，
我都會再加少少，大概1/3茶匙嘅鹽。因為點解呢？芫茜葱啊嗰啲嘢呢，佢都需要鹹味噶嘛。咁呢，你加咗呢啲嘅後加嘅鹽味呢，你要用個筷子呢，喺嗰啲魚水嗰度呢，將佢混一下，等佢呢同嗰啲水呢就混埋一齊，即係等於你後期製作一個魚汁俾佢嚇。就唔好就咁滴落條魚度，或者就咁將啲鹽放落條魚度就唔得嘅，必須係放落嗰啲魚水嗰度，係啦。咁我呢仲會呢，因為你睇到魚嘅其他嗰個部分都有啲魚水噶嘛，咁我都會呢拎起條魚，等佢啲魚水呢混埋一齊。咁跟住呢，我都會用個匙羹呢，滗啲魚水呢就淋落條魚度，咁佢個味呢就好夾噶啦，就好似用咗蒸魚豉油，但係呢又唔會俾豉油嘅味呢遮蓋咗魚嘅鮮味。咁大家呢就真係要食海鮮啊嘛，咁你要食到魚嘅鮮味呢先為上味嘅。咁呢個製作呢，咁就係我呢啲其實係傳統阿媽嗰個年代嘅做法嚟嘅。咁呢，就其實唔係啲咩新發明，只不過係回歸自然。咁希望大家喜歡啦。咁大家睇下呢隻碟就知道啦。結果呢係條魚呢，俾我哋呢食到呢，連汁都冇埋啦，啱啱好啦。咁即係都係一個好健康環保嘅製作嚟嘅。咁希望大家喜歡啦。